大家好，歡迎嚟到101人類觀察研究所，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月山女王。呢度係一個關於觀察人性嘅遊樂園，我誠邀你加入成為會員，或者透過 PayMe、Super Thanks 或者轉數快去支持我。你持續嘅支持可以成為我嘅一種推動力，等我做更加多有營養、有趣味、有意義嘅片俾大家。仲有最好支持埋我嘅副頻道月山精靈，可以嘅話你就記得 like 晒所有我片，撳鐘仔，咁你就可以知道我幾時有新片噶啦。好啦，依家去片啦！依家係2025年10月27日星期一，晚上啦。今日咧就懶懶地，都好晏先出片啊。嗱，一嚟咧呢一條其實琴日我就已經知噶啦，咁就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就係咩咧？梗係粉紅人啦，粉紅人就注定係出咗事噶啦，個人佢人就出事，會唔會有啲粉絲都出事啊？好大機會啦。嗱，咁啊就有一個喺Threads 發文啊，佢稱呼自己係 Alone 啊，Alone 啊，咁有啲數字啦，仲佢特登啊，就喺呢個 Kingdom 啊 tag 咗呢個 Kingdom 嗰度發言。咁大家知 Kingdom 係咩啊？粉紅人啊，嗰個演唱會依家哇犀利啦，賣晒咯，啲飛話已經賣晒咯。咁呢個啊前神徒啊自稱，咁啊佢就出咗一個。Threads 佢就睇唔過眼要出聲，咦又係好似阿 Eden 咁樣忍無可忍都唔頂喎。佢全文講乜嘢咧？大致上佢就係話，我以前曾經好中意 Anson Lo The Stage 嘅時候，我買牛即係黃牛飛啊，即係上一次嘅演唱會 The Stage 3000蚊 Block B 位，咁即係都係貴嘢啦。後嚟揾到更好嘅位置，原價放都冇人要。即係嗰3000蚊嗰個 Block B 冇人要喎，最後咧點啊？哎呀，減到去7嚿水，揾到人接手。嗰時喺呢個 TG Group 啊，每個神徒都狂掃飛送俾屋企人朋友，又全勤因為咪潮語啊，先至可以令到4場嘅座位 fill 晒。嗱，雙雲即係 Anson Lo 主演嗰套戲。嗰陣時都係每個神徒狂掃飛，但係唔入場喎，就係為咗要票房1000萬。嗰陣時佢喺首映禮啊，即係 Anson Lo 出道口啊，叫神徒你記住要狂刷呢套戲。嗰時佢自己開始咧就覺得自己癲咗噶啦，為咗佢倒水咁倒將啲錢啊，到咗一刻唔知邊一刻佢忽然間就醒覺喎，竟然真係好彩啦嘛！知道呢個行為係病態嘅，之後咧就脫咗坑。好啦，佢今次見到 Anson Lo 又係咁出口術，嗱呢個就係我哋講點解呢個人咁有問題，因為佢中意出口術搞小動作啊，係嘛？心機女啊，不過佢心機男，叫自己啲神徒咧全勤即係全副武裝出動咁意思係嘛？佢話我好反感，佢明知自己都冇街客噶啦。情緒勒索自己啲粉絲，喂，你冇咁多人睇啊？做咩啊？你咪開少幾場咯，接受現實啦，好唔好？好啦，佢跟住話，我見到好多神徒喺嗰啲 threads 啊，自己就出咗啲 threads 啦，就串翻句，嘿，你係咪扮神徒噶？其實你係咪姜粉打手啊？嗱，一嚟攻擊咗姜濤嘅粉絲先，佢話，你哋就係咁噶啦。批評你哋嘅正主就係 hater 係嘛？就係對家嘅粉絲。我出呢個 threat 就純粹係有感而發，我都想 Anson Lo 面對現實，唔好話活喺粉紅泡泡啦。佢就係中意喎。好啦，如果你哋再質疑，我唔介意爆多啲啊。以前點樣做假嘅嘢，到時影響嘅只會係你哋正主啊。喂，梗係鼓勵你快啲爆喎嗱。即刻要留言啊！留言俾佢先，係啦，唔知幾時會爆喎。好啦，佢跟住咧就嚟一招勁嘅，佢就係當年買飛睇雙雲送嘅 files， 佢話有啲我抌咗添啦，哇！一晒出嚟有幾多啊？1、2、3、4、5、6、7、8、9、10、11、12、13個嗱。就算佢有啲抌咗，都剩翻13個，即係唔少嘢，好多嘅。好啦，
咁有啲人都留言啦，即係和議佢。佢話我都係啊，當時 The Stage 首場見證啊，佢喊晒口話俾壞人 hold 咗啲飛喎，真係有啲無地自容。自己當時已經一早買咗我最貴嘅飛㗎啦，佢話，但係諗住帶啲朋友入場啦，所以都好留意行情。明明成地飛半價都冇人要，佢竟然為咗面子講啲咁嘅嘢喎，講啲咁嘅説話扮慘啊，又買橙。又扮俾人恰，哎呀，點解咁似啲流量集團嘅人咧？喂 Anson Lo 你可以嚟 YouTube 做加入流量劇團喎。好啦，話佢好假，假到哇好難頂。之後就發生機場神徒打尖事件啦。哦，咁呢個我都有記憶點喎。事後就由上而下，竟然顛倒黑白是非，狀元人調翻轉就話自己係受害者。哎呀，呢度都係咁嘅，你快啲嚟呢度睇下啦。好啦。呢件事之後，我先慢慢開始脫坑。上次佢哋又係夾硬搶人位，成班啊俾警察都拉走埋啦，真係大快人心。嗱，我可以咧從旁咁樣咧講翻我自己嘅經歷，大家記得啦。我咪話我識一個神徒噶嘛，佢以前同我一齊啊，即係中意阿準基。咁啊，佢唔知何年何月咧就開始中意咗呢個即係阿粉紅人啦，其實都係疫情之後噶啦，因為疫情之後冇咁容易去到第二笪地方追星，咁啊佢可能好需要一啲貼近嘅感覺啦，而且即係識得廣東話，始終係可能有啲距離感會近咗，而且我都話粉紅人好識得日日都出好多好多 po 嚟到箍粉噶嘛，又成日喺啲沖涼水度放隻鴨啊，你露下啲身體嘅 body parts 啊。咁嚟誘惑下你，咁啊嗰個人就跌咗落去坑。嗱，當時咧雙雲嘅時候啊，做上映嘅時候，咁我同佢仲有溝通啊，佢未曾即係 block 咗我噶個 IG 啊，咁啊出嚟食飯嗰次最後一次見面噶啦，一出嚟就係咁講中意阿粉紅人嗰啲嘢。依家諗翻轉頭，其實我都已經係有啲反感噶啦，咁但係我都即係。忍住啦，唉，咁講真，即係一場朋友，咁佢話中意，咁當嗰陣時亦都未去到咁憎粉紅人嘅，講真嗰句，但係即係呢個係循序漸進，我已經覺得麻麻地噶啦，佢係咁講，由得佢講咯，佢有講過買好多場雙雲嘅飛，都係為咗咧要支持。咁好肯定咧，佢係未必睇得晒咁嘅意思。佢亦都有即係講下類似係啲 fan club 嗰啲人咧，都會呼籲大家買。咁佢話係啦，都會買啊，而且又有啲唔知乜嘢活動咧要去撐場。咁佢都係一個要翻工嘅人啊，但係都去咗即係去咗噶啦，即係去咗好多場啊意思。有啲咩活動都出去，但係佢話佢都唔係最狂熱噶啦，因為佢始終都係要翻工啦。嗱，嗰陣時佢未係咁狂熱，我唔知今時今日佢會唔會狂熱咗。咁因為已經冇聯絡啦，咁但係我就Facebook 咧佢就冇因為我哋冇 add 個 friend，佢亦都 block 唔到我啦，調翻轉，咁我就有入去偷睇佢嘅，佢到依家咧依然咧都係不斷轉 po 粉紅人嗰啲嘢，但係我睇佢咧嗱，其實你睇到嘅喎，佢轉 po 粉紅人嘅所有 post，以前佢追準機都係咁嘅呢個操作，但係嗰啲 like 數好少，得幾個嘅咋。即係話咧，佢中意咗追咗呢個粉紅人幾年噶啦嘛，都不知不覺至少3-4年啦。其實佢都聚集唔到啲乜嘢人咧喺佢嗰個 Facebook 嘅喎，佢 Facebook 係得幾十唔夠100個 friend 啊，即係嗰一個 account，嗰個 account 專係開嚟咧係追星啊，即係佢以前都係咁噶啦，自己有個 personal account 追星啊，開呢個 account 出嚟，嗰個 account 咧係為咗宣傳嘅，即係為咗佢個星宣傳嘅。咁曾經咧，即係阿修羅都有同我講，佢話喂，其實佢會唔會係即係打手啊？佢先喂收咗錢㗎嗱，咁因為我知道佢之前同我一齊追過準基，咁就唔似嘅，因為佢追準基嘅時候都一模一樣係咁癲狂嘅。我唔知點解佢可以生到咁多時間出嚟，一日咧都係不斷咁樣 po，但係你唔好忘記喎，準基冇咁多 po 噶嘛，佢唔係粉紅人啊嘛，佢唔會日日出幾個 po，佢真係哇好耐都唔出一個 po。咁其實你每一次出 po，咁你都唔會太艱難，但佢會自己另外咧幫手推流咁啦，即係等於自己又出一啲講下關於阿準基嘅嘢啦，但係都冇粉紅人咁誇張嘅嚇，咁我就覺得佢應該就未至於會收咗錢，而且
我成日都想講邊個俾錢啫？唔係咁易嘅，你啲網軍咧，你唔係個個都加入到嘅。我相信嗰啲網軍有公司噶嘛，係嘛？即係咁講，我哋普通一個佢係師奶仔咁先算啦。你點樣去加入呢個網軍集團都未必有人招攬你嘅。所以我覺得佢唔係，佢應該真心中意嘅。嗱咁 anyway 啦，anyway 咧，呢個咁俾人感覺到，即係有人撲出嚟咁樣講，咁即係咩咧？佢嘅前粉絲都睇唔過眼，爆佢料。咁我相信係真事嘅機會率好高。嗱，以前啲粉都咁憎佢做假，係咪啊？所以即係回力標啦。咁頭先嗰個 po 其實下邊都不斷啦，有人係咁樣延伸落去講噶嘛，即係唔係得嗰個人一個講。其實有一個人都話好明白你嘅感受，係啦。有一個人咧就好笑嘅，應該佢就由粉絲變咗黑粉啊。嗱，因為嗰個人嗰個名其實咧就係有包含住粉紅人個名嘅，咁我費事講佢個名啦。嗱，佢就話我好明白你嘅感受，即係佢回應翻嗰個阿 Luna 啦。佢話我都曾經係好中意佢，但係幾時開始佢覺得唔對路咧？由佢開始搞自家品牌就覺得唔對路啦，因為每一次開賣講真都係得粉絲買噶啦，而且係我講翻，我識得嗰個前準基粉絲咧，佢都係買咗好多粉紅人嗰啲衫傾拎坑啷嘢噶。好啦，佢話我買咗一次之後，打算唔係，因為佢每一次開賣都係咪粉絲買啦，佢嘅品牌嘅嘢真心唔平，直頭貴啦。我講過嘅理解呢啲嘢之前，因為我對於呢啲即係特別佢嗰啲好似小飾品啦，我好有研究噶嘛。嗰啲 cheap 到爆嗰啲嘢，即係嗰啲叫咩啊？成本價都唔知使乜幾蚊10蚊8蚊或者10零20蚊，佢賣到千幾2000蚊，真係好誇張啦。仲要 mark up 好誇，即係 mark up 係必須嘅，但係佢係好誇張，即係坑粉絲多過係即係俾福利粉絲啦。好啦，佢話我買咗一次之後，打算咧再支持嘅本來，但就知道每一次都唔會係最後一次，只會越買越多。見到價錢已經知唔值得再付出。佢話我嗰一刻咧就醒啦，覺得作為忠粉，你已經喺唔同方面，你已經俾好多錢落去同時間支持佢喎，但係佢仲要搞自家品牌，令到粉絲又要再課金，我覺得 over 啦，開始 over 晒。自家品牌只係多一個渠道令佢賺粉絲嘅錢。佢話我移居海外之後一直都有支持佢，但我發現我今年年頭開始，除咗對 Mirror 嘅熱情減退。佢話因為今年得一首團歌啦，唔知係咪公司問題。佢話我對佢嘅感覺唔同晒啦，繼上年年尾自我之後幾首歌都冇乜迷上嘅感覺，好似聽唔入耳添。好啦，去到 Lemonade 嘅 MV 睇到一半，直頭冇睇落去，哇咁好嚴重，呢個脫咗粉啦，覺得好難頂。到今次演唱會佢嘅情緒勒索，我睇到 O 晒嘴。至於 Fan Club，我一直都好不滿意佢哋嘅處事手法，所以我今年都唔續會啦。佢話多謝呢個 Alona 嘅 post， 令佢勇敢寫出自己嘅感受，因為一直咧都唔敢同身邊嘅粉絲即係神徒啦，所謂坦白，唔想令佢唔開心。嗱，咁佢唔知係咪完全脫粉啊？但係你聽得出佢係已經懷疑人生噶啦，即係脫粉危機已經喺度。咁嗰個 Alona 咧都話冇諗過我 post 咁多迴響，咁大迴響。當初只係自己不吐不快，佢知道會有神徒嚟圍剿我啦。但係佢話我都決定係要講出我自己嘅心聲。好啦，有人就話呢樣真係同我都似喎。佢話另一個W 字頭嘅朋友就留言，佢話大叔嘅愛，大叔的愛我都有追睇，歌單都有不可愛教主 Mega Hits 叱咤拎到10大歌，都替佢開心。佢話嗰陣咧，佢個樣都 OK，唔作狀，幾欣賞佢啦。佢呢個朋友就同我差唔多嘅睇法，但係慢慢發現佢個人越做越假，應該係話佢有啲咩係真啊？哎呀，同我一模一樣嘅諗法，樣係假嘅，身高係假嘅，個人又假喎。為咗捧紅自己，乜嘢小動作都做齊。最憎咧係睇到 Mirror 綜藝乜都唔識，阻鬼住晒。講就講係為綜藝效果，但有乜
諗過效果喺邊呢？成日話自己好慘，冇人幫之類嘅假話，淨係傳媒報導啊，報少佢負面新聞都好多啦。依家網絡咁發達，開 thread 就已經知道真相啦。佢話淨係窿飛啊，都唔多見傳媒講啊。換住係其他隊友，好多傳媒就撲出嚟，係嘛？又會出貼笑。其實佢得到嘅嘢已經多過其他11個人好多，佢仲唔滿足，仲要 fans 為佢嘅行為埋單啊！講得好啦，搞咁多嘢都唔知啊，係可憐定係報應？呢個朋友同我睇法都好近似啊。係啦，咁啊有一個人就留言啦，佢話由佢開賣啊，佢個演唱會飛，好多朋友就通知，其實佢嘅 solo 一直滯銷。但係由可以咩 price 都任買6年，點解會忽然間售罄呢？加埋原來係佢 fan club 話買飛做慈善送俾人睇，之前我哋報道咗啦。嗰刻咧都只係覺得佢個 fan club 都好慘喎。之前集埋啲資金啊，為咗幫佢 solo 包底埋單，仲要俾神徒鬧話 fan club 好低智啊！呢個做法。喂，大佬用咁大筆阿公嘅錢去包底，當然要通知大家㗎啦。其實正常 solo 啊，銷情咁老尷啊，其實你應該會低調啲啦，係咪你個人？哇，點知琴日即係之前嗰日嘅 event 仲大庭廣眾大大聲話自己4場賣晒啦，我要加場啊！佢話嗰一下真心係要幾厚顏無恥先講得出，佢真係活喺粉紅泡泡自嗨過龍。最後嗰場辛苦佢啲 fans，戥佢哋慘。嗱，呢一個説法咧，相信好多人咧都係即係會感覺得到啊，嗰個好大嘅問題。嗱，當然啦，我哋仲要講翻轉頭喎，就係咩咧？係啦，就係佢嗰個呢個咩鬼啊？叫做之前啊 Eden 啊，咪笑佢嘅。即係我覺得佢係笑佢啦，身高咁啊。之後咧，仲有另一個訪問啊，我 friend 咧都 cap 晒俾我睇，笑到咧又係啦。有記者再問，咁呢一次咧，喂佢企正啊 ，Eden 企正喺粉紅人隔離喎，咁啊就問佢啦，我係你做乜話自己依家呢排高咗啊？係咪啊？咁啊邊個最高發育得最多？佢冇話高，佢邊一個發育得最多啊？咁啊跟住咧，佢就有少少即係話咁講啲咁嘅嘢，我講我自己啦。咁啊 Eden 都已經識講。咁其實大家識睇就睇到粉紅人已經黑晒面噶啦，冇晒表情。咁樣其他睇周圍嘅人嘅表情咧，都感覺到，喂，唔好望去某一個位啦。嗱，喺佢隔離咧，就一邊係粉紅人，一邊係 Jeremy 都係有笑意嘅喎，笑晒。咁啊，其他啦，即係都。有幾個人都係有啲笑意嘅，我覺得阿 Jer 輕微有少少，即係暫唔知啦，係嘛？咁啊好啦，咁啊講咯喎，呂爵安就話點解 Stanley 冇高度啊？因為Stanley 話自己就冇啊嘛，你哋同我哋距離越嚟越近，佢就唯有話佢出道嘅時候個年齡咪同我都爭一橛啦，係咪啊？好啦，咁啊 Lockman 應該就搭嘴係嘛？佢依家左右發展啊，咁啊，跟住阿 Eden 就話：我出道嗰陣時得21歲，仲有得發育啊嘛，咁啊佢都冇得發育啦。跟住 AK 就話佢依家係前後左右4D 咁樣發展，呢個真係好爆笑。咁啊 Stanley 都好識得打圓場啦，即係的確係大表哥係嘛，即係佢係個人圓滑得嚟嚇，即係好識得 handle 呢啲 situation，就話啱啊！我冇叔都算偷笑啦，唯有咁樣打圓場啊！即係好明顯咧，呢一個尷尬位咧，即係粉紅人冇可能唔知係講佢嘅，即係除非係扮傻㗎咋。根本我哋大把人啊，一睇就即係 feel 到係直指啊，直指係粉紅人係啦。咁啊，所以肯定啊，呢個 Eden 咧冇可能咧係冇可能唔係特登啦，不如咁樣講。我傾向相信佢係特登嘅機會極之高。嗱，咁有朋友之前喺我條片都話 Eden 好嘢，夠膽講，可能會唔會佢真係已經簽咗約續咗約咧？有朋友都話其實咧姜濤好耐之前高度已經拍得住 Stanley 喎，因為佢始終入行嘅時候得19歲就有機會高。
嗱，講翻啦，粉紅人啊，嗰啲咁嘅梯啊，嗰啲粉紅人啲 fans 啊，佢開場嘅時候，原來啊，司儀阿 Thor 咧係有叫過大家唔好爬梯喎，但係冇乜用。嗱，好多朋友都係咁講啦，話送俾我都唔會去睇啊，送飛都唔去睇。係啦，我再講一次，如果有人送飛俾我，我會去睇嘅。我哋睇下現場嘅狀況啊嘛，係嘛？咁盛大嘅狀況，啊粉紅人嘅盛大嘅演唱會，好啦，有人就話最好笑都係生長激素，呢個真係爆點啊！完全係爆點。嗱，至於係啦嗰個模範的士3，咁我話 Eden 有得拍都算係咁，咁當然有人提翻係黃 Viu 啊投資拍嘅，咁啊唔同咁講係嘛？好啦，都係嗰句啦。姜濤 Eden 入行時年紀都比較細，其實 Tiger 都係，不過 Tiger 冇乜高度。咁會唔會真係阿姜濤同 Eden 都係增高咗咧？嗱，咁我覺得 Eden 咧，佢自己都係咪啊？有人話佢認咗係着增高鞋，其實增高鞋係冇乜問題嘅，就係嗰個唔好咁 over 啦。即係我覺得其實你增高，即係好似嗱，有一個朋友都話：喂，女仔都着高踭鞋，點解我哋又唔講啲女仔？唔係㗎，女仔一樣有人講，我哋依家冇講啫嘛。有啲女仔都係矮得次次着增高鞋㗎，着高鞋好高㗎。不過你因為傳統呢個都係一個男仔着增高鞋係的確係比女仔咧冇咁普遍有少少即係老土同埋肉酸。其實等於以前我哋都唔係咁接受男仔化濃妝㗎，依家我都唔接受㗎。我始終覺得係有啲分別咯。咁你話我係唔係即係有少少 old school 咧？咁我認啊，我認嘅呢樣嘢。嗱，有一個朋友就講翻轉頭，佢話唔係講笑㗎，宣布 sold out 啊，即係粉紅人嗰個演唱會之前2個鐘佢入去 K6 望過，佢除咗第一場，其他3場都可以賣到6年位，但係點解忽然間咧話 sold out 咧？覺得真係好奇幻、好夢幻，係咪啊？好似一個神話一樣。咁有人都話啦，佢冇可能唔係老闆娘。之前其他人開演唱會冇電視廣告，淨係得佢有，喂又係喎，真係見唔到咁多廣告，係得見到佢有嘅啫喎。嗱，我反而唔明點解即係Eden 會夠膽講？我之前咪咁講嘅，我話如果佢真係老闆娘，咁佢冇理由咁樣講嘅喎。Eden 係咪究竟係唔續約定點咧？有人好笑，佢話一直定眼看住 AL 對鞋，我都一樣啊！即係你好難唔留意佢嗰對鞋嘅，因為太誇張啦。有人話 Eden 一路以嚟有眼睇到噶嘛，佢終於要爆佢一次，係啦，因為佢哋原本可能真係友好噶嘛，佢始終拍過大叔的愛嘛嗰陣時。有人就即係都話高矮人人唔同，不過阿某人小腿部分零舍長，睇落就好怪樣，所以佢成個人都係古古怪怪咁樣。有人就話：喂，大佬啊，佢由5尺6增高到5尺11啊，生長激素太厲害啦，所以唔留意佢都唔得啊！直頭奇特係咪啊？零零舍舍小腿部分長喎。好啦，有人話天下間有邊一個人可以4場窿飛仲可以加長？喂，你都仲蝕唔夠啊？係咪真係金主大把咧？大家真係可以諗下，係咪真係？係啦，有人話覺得 Eden 一開始講已經唔似講笑噶啦，佢係刻意有心嘅。佢話我同屋企人都不約而同啦，有咁嘅感覺。隔離位即係粉紅人，全程都唔望佢一眼，氣氛極之凝重。不過大表哥就識得解圍，將氣氛變得輕鬆。有人好似受訪時都話 Jeremy 同阿 Jer 先係 best friend 啊嘛，係咪？啲粉絲又炮轟阿 Eden 啦，話佢做訪問做乜唔提佢哋嘅主旨就係 nothing， 佢哋關係係咪有變？至於增高鞋，佢覺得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好似女人咁都有唔同類型嘅鞋，主要咧就係個人嘅心態問題。着內增高鞋就有啲自欺欺人，根本着高踭鞋已經唔舒服，着到偷偷摸摸係嘛？仲咁樣即係鬼鬼祟祟，係咪自卑心作祟？嗱，我就係咁樣分析嘅。Eden 佢係一個好醒目嘅人，大家知佢係隊裏面數一數二最醒㗎啦。佢咁樣講得出口，佢冇理由唔知後果嘅。喺粉紅即係粉紅人
即係冇可能聽唔明，所以我係話佢忍無可忍，同埋佢係咪真係唔續約定點咧？係嘛？大家諗下點解？咁啊有一個朋友嘅留言咧，我覺得都有趣嘅。咁佢就話喎，其實啦，成對 Mirror 嗰日一出嚟，已經感覺到佢哋貌合神離啊！唔係，佢係貌不合添啊，貌不合神又離啊！我覺得係噶，特別正副隊長咧好唔妥。佢話 Tiger 講公司資源嗰 part 都已經好有骨，但最令佢意外當然係 Eden 啦。聽到有人話佢係咪因為已經續咗約先咁大膽，即係調翻轉續咗約唔驚啦就爆啦。咁唔係喎，如果嗰個係老闆娘，佢照計唔敢得罪㗎。嗱，有朋友直接講啦，哎呀，點解阿教主啲粉絲有機會見佢都唔珍惜㗎？佢話嗰日係禮拜六嚟過個 function， 兩個 fan club 嘅相，大家一睇就知姜濤有400幾人去睇佢，但係佢嘅粉絲都係得100左右。免費都咁少人，你何況演唱會要課金，唔怪之得要送飛。嗱，呢個好好嘅觀察，係咪？嗰一日已經係免費嘅喎，咁照計去睇下佢都好啊，點解冇咧？係咪啊？好古怪。好啦，咁有一個朋友就特別喎，就話會唔會其實 Eden 係笑阿姜啊？所以佢先笑得咁犀利。姜濤今日係高咗，即係嗰日同大表哥差唔多高。咁有人即刻話：你不如留意下邊個笑都唔敢笑先係最心虛啦，係咪？佢有乜可能會覺得係笑姜濤啊？呢個係咪啊某人粉絲啊？唔知啦。咁啊，但係啊，可能佢唔熟悉啊姜濤。有人話佢好耐之前嘅高度已經同阿 Stanley 差唔多。不過咧，當然啦，佢話我都明白教主係接受唔到俾人笑，所以咧你盡力想射俾個細佬 as usual 喎。俾人串就梗係全程嘅黑面噶啦，即係講緊粉紅人係啦。咁啊，大家自己心照啦，係笑邊個嚇？呢個都唔需要我哋再特登咁樣講啲乜噶啦。係啦，明就明，唔明問黎明都冇用啦。係咁先講住咁多。如果你想知道我寫過啲乜嘢，或者你中意睇小說嘅話，你可以上去 Google Play Store 或者 Apple Books search 黃月山，你就知道我有3本小說噶，或者可以去到 redmoor.com 免費登記之後揾我嘅小說嚟睇下。當然啦，歡迎你透過掃畫面上面嘅 QR Code 或者轉數快等等去持續支持我，你嘅支持係我嘅一種推動力。下次第2條片再見啦。